大家好，咁今日警方就喺記者會上面咧，就特別提到一啲嘅網上騙案啦。咁唔知呢個係咪基本嘅舞台搭建啦？最近我發覺每次警方開記者會都要攞幾個廣告牌出嚟俾啲記者影，咁但係可能學堂冇教要點樣拎個牌啦。每個阿 Sir、Madam 攞個牌個表情都係完全唔同，有啲就好似好無奈咁樣，有啲就擺出專業 model 嘅樣。不過其實唔緊要啦，反正除咗我之外都冇乜人睇噶啦。咁講翻正題啦。記者會入邊就話，原來有好多嘅網購受害者都係女性，當中涉及75%係在職人士，而涉及金額由幾十蚊港幣到100萬港幣不等。對於以上嘅比例，其實我都覺得冇乜嘢特別嘅意外。女士中意買嘢都係天性嚟嘅，咁你嘅另一半有呢種天性，其實都係好事，起碼你有乜嘢大鑊嘢衰咗都可以靠買嘢擺平佢啊。咁至於提到有75%嘅人係在職人士咧，咁就更加容易理解啦。嗰啲冇在職嘅人士係邊有咁多錢俾你呃？咁搵唔到工咪去做人嗰個咯，做受害人好慘噶，梗係去做人啦。咁至於提到涉及金額係由幾十蚊到100萬不等，我就反而覺得有少少奇怪嘅。我唔係奇怪點樣可以俾人呃到100萬，我反而奇怪係有乜嘢人係幾十蚊會走去報警，大嗱幾十蚊啊，報警落個口供都唔少得2個鐘尾，都仲唔好計究竟可唔可以攞得翻嗰幾十蚊啦？除翻起嚟俾你攞得翻你嘅回報都係1個鐘頭10幾蚊啦。所以你話咧，香港人好有正義感嘅，唔係為咗幾十蚊，係為咗正義，即係好似啲餐廳咁樣開門做生意，唔係為咗搵錢，係為咗傳承祖業。咁另外新聞發佈會上面就提到，有一名任職女文員嘅人為咗購買一個幾百蚊嘅燙斗，將自己嘅個人網上銀行賬戶同密碼俾咗騙徒，結果損失咗100萬。其實我自己就想象唔到，點解買下嘢會將自己嘅網上銀行資料啲騙徒。不過我就發覺呢一行真係好好揾啊！如果我係個騙徒，呃咗佢100萬之後，相信我除咗會寄翻嗰個燙斗俾佢之外，一定要送多份小禮物俾佢，多謝佢咁慷慨嘅支持。咁樣俾你呃到好似開心啲啊！買一送一，香港人中意噶。咁喺記者會度有提過另一個個案，就話有一名受害人就為咗購買一條約1000蚊港幣嘅頸鏈，好彩抽到一對無線耳機同埋2萬蚊嘅現金獎，所以就交咗46萬保證金。結果當然個騙徒就走佬啦。嗱，呢啲就唔啱啦。你收咗人哋幾廿萬都俾翻條頸鏈人先得噶。咁你下次再呃佢多一次都容易啲啊。其實香港係具備好多作為騙徒之都嘅潛在條件啊。我哋香港人又有錢，互聯網又發達，平時又冇乜嘢玩，啲人一寂寞就好易俾人哋入手噶啦。再加上我哋嘅失業率越嚟越高，人才方面其實係唔缺嘅。我每一次都係一樣，戴頭盔就戴到厚厚。我冇叫大家去呃人啊，針對網上騙案嘅破案率好高噶，自己查下啦。我哋每次見到呢啲新聞就會覺得，點解會有啲人咁蠢？其實咁蠢嘅事就成日都有噶啦。你去買樓啲經紀都係話你知實賺噶，放心用呼吸 plan 買啦，但佢自己就唔會買咯。去到而家都話俾你知炒新股實賺噶，咁但係啲公司就寧願借錢俾你炒，佢自己都唔炒咯。大有大呃，細有細呃，反正有機會就唔會放過啦。嗰啲嘅借錢廣告大搖大擺咁樣，叫你玩咗先就問佢借錢，然後就用語速2倍嘅速度同你講，借完唔借，還得好你先好借。講到借錢係好似好瀟灑嘅事咁嘅事咪一樣有人中招。今時今日你同人哋講唔好借錢，會俾人笑噶。所以其實某程度上我都唔敢話人蠢啊。好啦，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有機會再見。